叔伯兄弟姊妹們，大家好！今日天氣30幾度，不過都冇阻我，一定要嚟到九龍城簡炳達道公園，同大家介紹一個潮玩、潮煙、潮汕文化嘉年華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呢啲有冇牛筋丸喺度㗎？有牛筋丸。佢請我食一粒得唔得試下？係好，牛筋丸。正啊！安叔，爭啊！好嘅。啊，好啊，試下啦咁。哎呀，快啲過嚟，好保持。係，快啲。哇！差唔多啦，天氣熱啦，跟住晒哥哥。好，hello， 你好。咦 ，hello， 好。係 long time no see 哥哥。咩攞？好熟面口，不過又唔記得係邊個。食潮啲啊，睇下有幾潮先。腐乳餅、雞仔餅。好啊，睇先睇。100蚊4包啊？好啊，攞4包啦，一場嚟到都支持下啊嘛。係咯。攞1包雞仔餅，1包腐乳餅啦。哦，係咩？佢因為咧嗱，雞仔餅一係就係好腍，一係就硬。佢呢個咧個皮脆入邊軟。有腐乳味嘅。係啦，腐乳。O K。係雞仔餅要2包定乜嘢？係咪啊？咁就要呢個炸魚蛋咯。炸魚蛋呢個。係咯。呢個就咁就得㗎啦。好。咬落去硬身少少，你揩翻佢啦，軟翻少少，咬落去咧就好脆。咩打邊爐浸下佢啱唔啱啊？同埋平時食可以當可樂汁睇多就最好啦。都可以啊。係啊可以啊。O K。跟住芋片啊，芋片我個仔麻麻地喎，可能。好，有得試就試啦，梗係。阿仔5歲。5歲嘅芋片中意啊，可能呢一個就硬啲，呢個硬啲。係咪啊？呢個浸下佢啊。你就咁食啦，你咬得唔好就入餸咯。O K，試下先。Thank you。好啊，攞包芋片啦。好嘅，芋頭皮係啊。係喎，有幾過癮喎。好，咁有一嚿水。好，4包100蚊，啊都幾抵。好，唔該晒。再撞到阿楊會長，如果就冇得玩啦呢個。哦。好嘢。俾我咁啱得咁巧啊！揾到阿會長嚟幫下手，如果唔係咧搞唔掂。喂，不如會長都講兩句啦，係咪？唔該。今次個楊會長攞俾我嘅啊，發財報。唉，好嘢。嗱，首先咧就整翻走嗰啲漆先。嗱，呢度咧有啲顏可以自己調配下，意思係。你仲有咩顏色啊？黃色啊，金色啊，有冇紫色啊？啲銀係咯，就咁啦。好，嗱，先落啲銀。哦。再溝啲黃。係啦，黑色啊。紫色。OK，係喎。整咗啲線。跟住咧，阿哥哥就喺度撩散啲顏色先。呢啲係普通水定咩嚟㗎？係普通水嚟。普通水嚟嘅啫。呢啲擺落咗嚟。係，要咪自己嚟啊？好，跟住就打斜攝落去。係咁樣，呢個角度。係。好，準備。